妈咪，你讲嘅煮嘢食要有好食材嘅。今次我做咗功课，识得揾古生代。醒目，古生代的确系菜专家。佢喺全国有超过80个农场，有好山好水嘅地方就有古生代好菜。每日新鲜送到东莞石碣嘅加工场进行分拣、切割同检疫，再送去香港嘅街市、酒楼同食肆。蔬菜够新鲜卫生，食得天然又放心。古生代菜专家。